其實我哋每一次嚟到教會，有精神、體力、健康去敬拜神，係一個非常難得嘅事情。剛才都為到朱莉嘅阿嫂呢個一個好嘅例子。我哋唔係每一個星期日都能夠嚟到教會，尤其是我哋嘅生命喺個神嘅裏邊，我哋唔知道我哋健康會如何，但係每一次嚟到教會，一齊嚟敬拜我哋嘅主、我哋嘅神，係何等嘅寶貴！要感謝神呢，Lucy 姊妹頭先帶領嚟唱詩，亦帶領嚟一齊去禱告，呢個亦都難得嘅機會，將我哋嘅需要、我哋嘅感恩帶到神嘅面前嚟。我哋今日嘅主題係乜嘢啊？兩極嘅反應。乜嘢係兩極啊？好簡單，喺地球上邊，我哋有咩極啊？你哋好似知道我想講乜嘢咁咯喎，南極同埋北極係相反嘅，兩個唔同嘅地方，兩個極端。咁東西咧有咩極處啊？東離西有多遠啊？呢個真係講俾我聽到。我哋自己咧，東西嘅文化唔同，東西嘅文化有冇衝突啊？有，各有所長。我唔係話要表揚某一類，但係的確係有衝突。所以咧，我哋會睇睇。咁我準備就去睇之前，教會裏邊有冇衝突咧？我呢啲未談膽就講出嚟咯喎！真係有？我哋知唔知㗎？我哋但係似乎我哋每個星期一個星期嘅星期過去，似乎唔知道咁樣喎。我哋知唔知㗎？究竟？咁下次要表現出嚟，真係知啊！我覺得你哋仲未知。兩極化好明顯，喺政治方面有分歧，尤其是喺自由嘅社會裏邊，保守派同埋自由派咧，好容易就有啲唔同嘅表達出嚟。我哋幾時知㗎？啱啱大選過去咪知咯，係咪啊？唔同嘅政綱、唔同嘅表達、唔同嘅意見就呈現出嚟啦，係咪？所以我哋要只要細心去觀察，就知道政治嘅政綱有唔同嘅睇法，就有分歧。喺經濟方面咧，都有差距，係咪啊？當到呢個全球性嘅經濟喺度演變，科技嘅進步發展之後咧，令到呢個貧富懸殊，係咪？令到呢個經濟上邊有好大嘅差距。種族嘅歧見，呢個包括埋呢個文化裏邊嘅差異，有多樣性嘅全球性嘅多元性嘅文化集中埋一齊，令到現代嘅社會嘅價值都有唔同。譬如婚姻啦、家庭啦、道德啦，同埋性別嘅角色都有唔同嘅睇法。呢個俾我哋有呢個歧視啦、偏見啦，都喺裏邊一路嘅發生。尤其是我哋住喺三藩市，係嘛？我哋有冇經歷過啊？如果唔係親身經歷過，都會聽到我哋鄰居、我哋嘅親戚朋友，佢都面臨過呢啲咁樣嘅歧視。資源嘅來源，亦都俾我哋睇到我哋所接觸嘅、所相信嘅，甚至乎我哋嘅偏見都能夠表露出嚟㗎。根據信息嘅來源咧，尤其是而家呢個叫啲咩啊？網絡嘅發達咧，佢隨住你所諗嘅咧，就供應嗰啲你所想聽嘅，所以慢慢呢個偏見咧就越嚟越大，越嚟越寬。
先講到啦，原來我哋自己都感覺到教會裏邊呢，其實都有啲歧見嘅，有啲分歧嘅，甚至乎有少少兩極化，慢慢開始。我哋相信唔同嘅人嘅講嘢，有時會有啲係謠傳啦，或者有啲係誤會啦，都會令到我哋大家彼此之間有啲是非嘅出現啊，意見嘅唔合等等。最近我哋見到拉撒路從死裏復活，係咪啊？而且我哋明白主耶穌用呢個最後嘅公開嘅神蹟嚟預表佢將要被釘十字架呢件事，但呢件事都帶嚟咗一個兩極嘅反應。我哋翻去11章53節，佢話從那日起，他們就商議要殺耶穌，就係因為主耶穌做咗呢件神蹟，就令到當時嘅猶太人對佢發生歧見，嫉妒，唔願意接受佢，而拒絕佢到個地步點樣啊？商議要殺耶穌。而呢個商議啊，即係佢哋諗嘅時候，佢哋唔係靜雞要去謀殺佢喎，甚至乎係半公開式，令到其他人都知道呢個公開嘅秘密，就話猶太人個祭司法利賽人佢哋預備，而且係計劃要殺害佢㗎。到第11章54節就話，所以耶穌不再顯現行在猶太人中間，就離開那裏，往靠近曠野地方去，到了一座城，名叫咩啊？以法蓮，就在那裏和門徒同住。因為時間仲未到，但好近。主耶穌所做嘅事要根據翻天父嗰個時間表，所以而家要避免同啲祭司長啊、文士啊、法利賽人啊繼續嘅有糾纏落去。為咗避免呢件事，佢就離開咗嗰叫咩啊？伯大尼、耶路撒冷，佢好近。去咗邊度呢？以法蓮。嗱，將呢個圖片就俾大家睇睇咯喎。下邊嘅藍色嘅橢圓形嘅地方就係伯大尼，高少少向住西北嘅地方去呢，就係耶路撒冷。再上一個框框嘅地方，紅色嘅係咩啊？見唔見到啊？係比較唔好清楚喎，真係嗬。就嗰度叫以法蓮，就係頭先所講，主耶穌帶住班門徒，為咗避免繼續嘅爭執，時間未到，所以上咗去以法蓮呢個以法蓮。去咗幾耐呢？唔係好清楚。但係當我哋從其他嘅經文裏邊，尤其是馬太、馬可同埋路加綜合起嚟嘅話呢，我哋就相信佢係去咗以法蓮一段比較長嘅時間，長者就話多過幾日或者2-3個星期都唔定。況且喺以法蓮呢個地方好靠近上邊一個圈住咩地方啊？見唔見到啊？叫敘加。敘加都幾出名嘅喎，係咪啊？仲記唔記得發生咩事啊？敘加，呢個提示你，敘加呢就喺呢個撒瑪利亞差唔多係中間。撒瑪利亞發生緊咩事啊？喺個井旁有個撒瑪利亞婦人，主耶穌同佢講關於活水嘅事情。所以呢，當你睇唔同嘅福音書嘅時候，我將佢湊埋一齊，我哋就會覺得主耶穌離開咗伯大尼之後，繼續傳講佢福音，繼續嘅講佢係邊一個啊？佢係道成肉身，三位一體嘅第二位，佢係與父原為一。將呢個信息繼續嘅往上去到敘加。
佢啲罪家除咗見到撒瑪利亞婦人之外啊，仲有咩事發生啊？當撒瑪利亞婦人翻去佢嘅故鄉、佢個鄉村嘅時候，全城嘅人點樣啊？都出嚟啊！講我哋要親自見呢個，佢唔係叫耶穌，叫彌賽亞，因為佢哋明白舊約裏邊所講嘅彌賽亞就會嚟，所以我相信主耶穌帶住12個門徒翻去撒瑪利亞，再堅定呢一班信徒，等佢哋信心繼續堅定。好嗱，我哋繼續喺11章57節，佢話那時祭司長和法利賽人早已吩咐說，若有人知道耶穌在哪裏，就要咩啊？明報報明，即係我要通知佢哋，好去拿他。呢講得比較有禮貌啦，係捉拿佢啊，係嘛？即係祭司長就法利賽人經已好明顯嘅半公開嘅講俾佢哋知道，佢哋因為唔中意主耶穌。點解你唔中意主耶穌啊？主耶穌做咗好多事啫，醫病趕鬼做神蹟，5000人餵飽佢哋，仲有將個瞎眼嘅復明。而家拉撒路死咗幾日話？4日，將佢復活過嚟，呢啲唔係好事咩？妒忌、憎恨，呢度就兩極化啦。有人相信主耶穌，有人相信主耶穌唔係神嘅兒子，同佢哋去敵對。呢個時間唔係相信與不相信，而係相信之間，佢哋相信乜嘢，而係又相信某樣嘢。一陣間我睇到兩極化喺呢章裏邊咧，一路嘅顯現出嚟。嗱，翻嚟第12章，11章過去咯喎，即係話我曾經睇過由約翰福音第1章一路嚟到第11章完咗，而家12章開始。知唔知道整卷約翰福音有幾多章啊？21章，即係話而家去到差唔多一半咯喎。前邊嗰11章一路講咗主耶穌基督喺加利利、喺撒瑪利亞、喺猶大過咗幾耐時間啊？差唔多3年半嘅時間。約翰用咗前邊嘅一半講咗耶穌基督喺傳道嘅生涯裏邊嘅3年半，全部21章，咁剩翻幾多章啊？而家第12章咯喎，即剩翻10章。後邊嗰10章咧，用咗喺邊度時間啊？嗱，佢話逾越前6日，逾越前6日咧，就應該係安息日。呢個安息日咧，係整個歷史裏邊係最後一個安息日啦。或者我解釋點解係最後一日，但係剩翻落嚟嘅咧，因為逾越節最撚尾個逾越節咧，就主耶穌點樣啊？被釘十字架嗰日啦。咁即係話剩翻落嚟嗰10章係講咗幾多時間啊？前邊係3年半，後邊咧啱啱1個星期，大概1個星期多啲。所以呢度咧集中咗好多嘢，我哋要去仔細嘅去睇。換句話嚟講，整卷約翰福音前邊一半3年半，後邊呢一半咧係用咗呢段嘅篇幅去形容耶穌基督最後嗰個星期喺世上。重唔重要啊？重要啊！所以未曾講之前咧，你哋應該點樣啊？要唔要去睇啊？要啊！如果有機會嘅，溫一溫前邊嗰11章，然之後繼續落嚟第12章一路落去。佢話耶穌來到伯大尼，佢
喺邊度嚟到啊？今次係到啲伯大尼啦。佢喺邊度翻去伯大尼啊？啱先講咗又唔記得咗啦。以法蓮係咪啊？有罪家係咪啊？即係話去咗北上之後，而家有機會翻嚟啦。即係話呢個神嘅時間到啦，而家翻嚟耶路撒冷。耶穌嚟到伯大尼，就是他叫拉撒路從死裏復活嘅地方。好，有人在那裏給耶穌預備筵席。邊個時候啊？馬大、拉撒路也在那裏，也在那同耶穌坐席的人中。嗱，我哋慢慢要留意下，或者分析一下裏邊呢個故事會有幾多人呢？嗱，首先耶穌翻嚟去伯大尼，都應該經過耶路撒冷噶啦。咁裏邊會有幾多人喺度呢？伯大尼有咩出名嘅地方啊？如果我哋住喺當日嘅時候，伯大尼會馬上俾你一個咩信號啊？嗱，唔好淨聽我講啊，你要諗下，唔係你俾人呃咗都唔知啊！伯大尼發生咩事啊？咁重要嘅事都唔知，同拉撒路有關嘅噃。拉撒路復活咯。咪就係咯，哎呀，你諗咁耐㗎？你哋唔好沉睡啊，唔好啊，好緊張啊呢個事情。伯大尼之所以咁出名，係因為一個人，邊個人啊？唔係耶穌，係拉撒路。甚至乎你而家去到以色列嘅話，你同普通人講伯大尼，佢哋馬上諗起啊咩嘢啊？拉撒路喺度復活嘅地方。咁而家要咩人呢？有耶穌喺度，仲有呢？馬大，仲有呢？拉撒路明顯啦，仲有呢？啊，門徒，因為啱翻嚟啦嘛，係嘛？仲有冇人啊？呢個猶太人，仲有呢？祭司、文士、法利賽人，裏邊仲有咩人啊？相信耶穌嘅人，仲有啲呢？拒絕耶穌嘅人，所以呢班人呢都喺晒度噶啦。其實呢班咁樣類似嘅人，呢班有咁樣角色嘅人，今日存唔存在啊？有，今日都有㗎。所以我想著過去嘅歷史咧拉近啲，等我哋明白，仍然有兩極分化嘅情況。我哋現在啊都有㗎。其實頭先講咗嘅係咪啊？從經濟，從乜嘢啊？政治，從社會，同埋我哋個人都有㗎。我想俾大家睇睇個圖片。剛才有阿 Wendy 咪讀咗呢段經文，同我一齊去讀係咪？講到一個叫瑪利亞，佢點樣啊？將佢嘅真哪噠香膏，嗱真嘅哪噠咯，唔係真哪噠唔係個名，名係哪噠，係真嘅。真嘅咩意思啊？即係唔係假㗎啦。如果唔係假嘅咧，又係真嘅，表示好珍貴、極貴重。而呢個哪噠咧，佢香膏就好似我哋而家姊妹們用嘅香水啊，接嗰啲香水係要嚟令到嗰個有芬芳嘅氣味。而呢個真嘅意思、珍貴意思就話好貴重㗎。而家貴重嘅就係咩啊？法國嘅香水係嘛？但當時唔係法國喎，當時係邊度嚟㗎？呢啲哪噠香膏，根據追查之後，原來嚟自中國㗎，西藏高原同埋印度嗰一帶，即係
嗰一帶嗰啲可能嗰啲植物咧係比較罕有，唔止罕有啊，因為離開中東太遠啦，佢當時又冇 UPS 去運過去係咪啊？咁點去㗎？騎駱駝啊，諸如此類，所以係從咁遠嘅地方運到去嗰度係好珍貴㗎。嗱，呢個圖片咧想大家留意，呢個係藝術家佢腦裏邊所諗到嘅，呢個唔係照片啊，所以我哋唔知道。但係咧，佢講出有幾樣嘢我哋要留意。喺後邊一個企喺度，你估係邊個嚟㗎？最後嗰度咧，藍藍地企喺度嘅，好似着住件絲袍咁樣，好似係邊個嚟㗎？嚇？係女人嚟㗎，係啊。馬大定係瑪利亞？馬大。如果企到馬大咁喺度，頭髮鬆咗落嚟嘅，嗰個邊個嚟㗎？瑪利亞。我哋啱啱先讀完啫嘛，嗰段經文係咪啊？嗱，通常嚟講，女性喺大庭廣眾咧係唔會將個頭髮垂低，但係今次佢係。一陣間我哋慢慢會諗起點解瑪利亞會咁樣做。仲有一個想大家要留意嘅，喺旁邊嗰啲人點樣坐㗎？係攤喺度嘅喎，嗬！而且攤嘅方法㗎係向住咁樣攤㗎。點解呢？同個胃有關係㗎。原來個胃係咁樣垂住落嚟㗎。佢哋諗到食嘢嗰陣時候咧，想食得多咧，咁樣時候就經過胃咧就出去，冇出咁快住，佢出去胃啫。咁然之後咧，所以佢食得會比較舒服啲咁樣。嗱，呢個就佢哋嘅諗法啦。起碼有12個門徒圍住喺度坐，仲有加埋耶穌啦，係嘛？咁啊，瑪利亞就坐咗喺度啦，算係坐喺度啦，幫耶穌洗腳啦。你估下在座仲邊個喺度？拉撒路喺度。仲有咧，根據其他嘅福音書咧，就講呢一個唔係喺瑪利亞同馬大嘅屋企，係一個叫做西門嘅屋企。西門係邊個咧？啊，係彼得有個西門，不過呢個係西門嘅屋企啊，唔係彼得屋企。嗰個嗱，你唔係錯啊，俾我知道你係聽緊係嘛？呢個西門咧，根據其他福音書咧，就話一個係長大麻風嘅西門。如果當時西門係長緊大麻風啊，佢會唔會喺度啊？點解唔喺度啊？因為會惹到其他人㗎嘛，係嘛？好似 virus 咁樣係嘛？咁呢個西門長大麻風係咪好返啊？係咪啊？應該係啦，因為嗰時佢哋嘅規矩，如果我係長大麻風嘅話，首先講聲，我係長大麻風，你唔好行近嚟啦。呢個係佢哋要做㗎。好似而家我哋戴口罩啊，諸如此類啊，要講俾人聽我病啊，或者你唔好你唔想傳染嘅話咧，你要離開。所以當中呢邊咧，頭先講咗啦，有瑪利亞、馬大、耶穌12門徒在座嘅嚇，包括咧拉撒路啱啱復活咗冇幾耐咋，最多幾個星期。仲有個咧西門曾經患過大麻風㗎，而家好返。你試想下喺咁個場合裏邊啊，如果你當中，你會聽到乜嘢啊？大家會震驚，好興奮啊！拉撒路話：我啱啱死過，而家翻生啊！西門話：我患過大麻風嘅，而家好翻啊！哇！諗住會問佢哋啊，你點樣㗎？廚傳你話呢個係一個宴會，呢個宴會係慶祝乜嘢啊？拉撒路啊，西門啊，12嘅門徒翻嚟啊？唔係，你睇頭先佢講咩啊？給
邊一個呢個筵席俾耶穌㗎？冇將件事就搞亂咗啊！我哋唔係為咗拉撒路，雖然佢係復活咗，亦都唔係為咗西門，雖然佢係好咗，整個筵席係為咗俾耶穌基督㗎。所以馬大時候，當然拉撒路亦喺度啦。喺路加福音嗱講翻呢個筵席，馬大時候嘅事多，點解佢咁多事啊？點解會咁多事？人人都想做，人都想知道。都想知道。嗱，頭先數咗咁多人啊，起碼有差唔多10幾20人係咪？咁係咪要你哋大家煮個嘢嘅？你知道點樣預備嗎？唔簡單咯，心裏就忙亂，跟住就進前來對主講：主啊，我的妹子留下我一個人時候，當時瑪利亞做乜嘢啊？嚇，幫耶穌基督洗腳。你不在意嗎？有少少唔係責備，但係經已暗示主耶穌應該做乜嘢啊？應該做咩啊？叫佢起身，幫我手啦！請吩咐他來幫助我。呢個路加福音第10章裏邊所形容嘅，所以我哋要一陣間會融合其他嘅福音書一齊去睇呢一個為主耶穌預備嘅慶祝嘅一個晚餐。繼續喺路加福音第10章，耶穌回答說：馬大馬大，你為許多嘅事思慮煩擾，覺得啱唔啱啊？都啱喎，因為的確佢好為咗要煮咁多人嘅食物，佢好擔心。嗱，呢度講出有2個愛主嘅態度同埋方法。而家講到馬大，佢為咗愛主，因為呢個晚餐係特別為佢做㗎，需要落足心機，預備咗好多。正如我哋教會裏邊有好多位姊妹同埋弟兄，為咗煮飯用咗好多心機落去。馬大亦都一樣，但係主耶穌繼續講：但是不可少的只有一件，而呢一件呢係有永恆價值嘅食物。一陣間食咗㗎啦，係咪啊？一陣間就唔見咗㗎啦。食咗之後係短暫嘅。第一件事，個瑪利亞已經選擇那上好的福分，是不能奪去的。瑪利亞當時坐喺主耶穌嘅腳前邊，去聽耶穌嘅訊息。呢個係對佢嘅永恆係有關嘅，係唔係暫時嘅。食物預備係暫時嘅，會過去。但係瑪利亞選擇嘅用佢係全心全意嘅去愛主耶穌，去聆聽佢嘅教導。跟住佢話：佢選擇個上好嘅福分啦。嗱，弟兄姊妹們，你唔好誤會，呢個上好嘅福分唔係話因為佢聽主耶穌嘅教訓，馬上福氣就從上天而降，唔係咁意思。只不過佢知道乜嘢係對佢有永恆嘅價值嘅。馬大咧可能都有聽，一路做嘢一路聽，變得分心。但係瑪利亞佢愛主嘅方法咧係全心全意嘅去聆聽主耶穌嘅教導。嗱，翻嚟約翰福音第12章20節第2節，佢話有人在那裏給耶穌預備筵席。嗱，呢個係同其他嘅3個福音書係一致，都描寫當時嘅情況。馬大時候，拉撒路也在那同耶穌坐席的人中。嗱，剛才我哋就提過啦，用呢段經文，我哋一齊去集合我哋所講嘅嘢，話裏邊有咩人。但係今次我想大家留意有2
字比較大啲嘅，嗰兩個咩字啊？伺候。伺候個原文呢，嗱我唔係話要大家要明白，但係呢個好重要。伺候呢個原文呢，嗰個發音啊叫 diaconal。喺英文教會裏邊呢，做執事嘅叫咩啊？Deacons。所以呢個伺候呢個背後就係同呢個執事係有連帶關係嘅。所以好多人講執事原來就係做侍應生嚟㗎，的確係喎。因為我做執事喺教會裏邊係做一啲管飯食嘅，或者管某一方面嘅嘢。但係最基本嘅時候，甚至乎喺《使徒行傳》，佢哋選執事嘅原意係選擇一班屬靈嘅弟兄去維持當時嘅飯食做開始嘅。所以請大家留意呢個伺候就係服侍，好似執事咁樣嘅一個職責。所以今次咧我會着重喺呢一個方面同大家一齊去思考。喺馬太福音第20章嘅話，只是你們中間不可這樣，你們中間誰願為大，就必做你們的用人。呢個用人同 diaconal 係有相關一路嘅一個字嘅。誰願為首？邊個要做大阿哥嘅，或者做大阿姐嘅，就必做你們的僕人。用人、僕人都同 diaconal 係有完全嘅緊密嘅關係，就同呢個執事係有關。即係話，當我哋願意做首嘅，我哋要卑微自己去服侍其他嘅人，服侍比較軟弱嘅人。誰願為首，必做你們其他人嘅僕人。diaconal。喺路加福音，我哋睇睇呢個所謂嘅侍奉嘅尊貴，侍奉嘅尊貴。我想用呢個尊貴嘅字去形容呢個僕人，形容呢個用人，形容一個侍奉其他人嘅人。嗱，注意啊，佢話主人來了，看見僕人警醒，那僕人呢個僕人呢，亦都係同呢個 diaconal 係有關係，就有福了。我實在告訴你們，主人必叫他們坐席，自己束上帶進前侍候他們。要見到侍候係咪？diaconal。開始嘅時候佢主人來了，呢個主人係邊個嚟㗎？呢個主人係邊個啊？係主耶穌。看見僕人啊，呢個僕人係邊個嚟㗎？喺教會裏邊侍奉人嘅，包括馬大。那僕人看見僕人警醒，那僕人就有福了。即係話警醒係咩意思啊？有冇偷懶啊？冇，殷勤嘅去做，那僕人就有福了。所以我哋如果做僕人嘅話，我哋敢唔敢偷懶啊？敢唔敢自作無為啊？敢唔敢亂咁做嘢啊？唔好。我實在告訴你們，主人必叫他們坐席啊！咦，相反咗喎，係主耶穌叫服侍佢嘅人坐低，自己束上帶，即係大家可能早知道啦。以前一袍好長嘅，好論盡嘅。如果你做服侍人嘅話呢，有條帶綁住先，束上帶，進前嚟到邊個前邊啊？嗱，留意啊，係邊一個去邊個前邊？而家係主耶穌親自嘅去到佢嘅僕人嘅前邊侍候他們。咁你估下啦，
侍奉人嘅人係咪好尊貴啊？侍奉人嘅人係咪好高尚啊？啱相反啊！喺神國嘅裏邊嘅個所謂經濟係全部嘅相反。呢個講到主耶穌第二次翻嚟嗰時候，佢見到係佢嘅僕人一路警醒，冇偷懶，繼續做佢哋份內工作。主耶穌會到我哋前邊嚟侍候我哋。使徒行傳呢個保羅佢自己經歷個服侍主打群路，凡事謙卑謙讓，卑微自己，眼中流淚啊！保羅話佢自己一路侍奉嘅時候眼中流淚啊，點解啊？跟住落嚟又因猶太人嘅謀害經歷試煉，所以做一個主嘅僕人容唔容易啊？佢帶着眼淚去侍奉，謙卑佢自己，仍然有人去謀害佢。謀害佢之前，經已有人謀害主耶穌，係咪？好，喺加拉太書呢個係保羅勸勉我哋嘅，我弟兄們，對而家我哋嚟講咧，包括姊妹們，你們蒙召是要得自由，只是不可將你們的自由當做放縱情慾嘅機會，總要用愛心互相服侍。服侍係點嚟㗎？服侍呢兩個字，用人、僕人、侍奉都係包括在內。即係話我哋有一個侍奉人嘅心態，但係我哋唔好放縱自己啊！即係話我中意咁做就咁做，我唔中意咁做就唔做。咁無論係對與否，都唔聽其他人嘅勸告。呢一個唔係謙卑，呢一個唔係做一個主嘅僕人個心態。加拉太書勸導我哋。好，翻嚟約翰福音第3節嘅瑪利亞就拿著一斤極重嘅真正嘅哪噠香膏去抹耶穌嘅腳，要用自己嘅頭髮去擦，屋裏就點樣啊？滿了膏嘅香氣。嗱，我哋試下幻想一下，我哋當時好似呢個咁樣嘅地方，一個 U 型嘅餐台，好多人都坐咗喺度，馬大企喺度去侍奉佢哋。瑪利亞喺主耶穌腳前打爛咗嗰個玉瓶，其他嘅地方有好多玉瓶嚟㗎，將啲膏咧，哇，完全倒上嚟隻主耶穌嘅腳。咁你可以幻想整個嗰個飯廳啊，香噴噴嘅，遮蓋咗啲飯餸嘅香氣啊，香水嘅香氣喺度。但係突然間有一個門徒，就係那將要賣耶穌嘅加略人猶大，佢講咗句話，一齊讀：這香膏為什麼不賣30兩銀子，周濟窮人呢？呢個俾我睇到，原來呢個猶大佢所關注嘅唔係聽緊主耶穌講關於神國嘅事，佢一睇就睇到呢個真哪噠香膏嗰個價值。呢個價值有幾多？佢馬上計算出嚟啊！30兩銀子，簡單嚟講，30兩銀子就係差唔多係300日嘅人工，當時人工。一年要幾多日？一年365日，除去咗放假、休息啊諸如此類，即係話平均嚟講，一個人整年嘅人工就等於呢一樽嘅真哪噠香膏。貴唔貴重啊？貴重啊！喺邊度嚟㗎？中國嘅西藏啊、印度高原啊，喺嗰度運過嚟㗎。當佢講呢句話嘅時候，原本香噴噴嘅氣氛，突然間變咗乜嘢？
喺度諗緊嘢。OK，喺馬太福音第26章，咁門徒門呢個門字咧喺中文聖經冇㗎，但係原文裏邊係眾數，即係話唔係一個門徒，係好幾個門徒都要咁嘅睇法。看見就很不喜悅，中意乜嘢啊？跟住講啦，何用這樣的枉費呢？這香膏可以賣許多錢，周濟窮人啊！即係除咗加略人猶大講咗呢個真哪噠香膏嗰個價值之後啊，一年嘅人工喎買呢樽嘢，其他嘅門徒點樣講啊？贊同定唔贊同？唔贊同咩啊？嚇？浪費嗬？即係贊同定係唔贊同？唔贊同咩先？唔贊同用啊！然後贊同邊個啊？猶大啊嘛！嗱，如果你當時坐喺度嘅話，你嗰個耶穌嘅心情會點諗咧？哇！你個心情又點諗咧？呢個你自己就諗到喎嗬。約福音我哋繼續第6節，係約翰明白猶大嘅心，佢話：他說這話並不是掛念窮人，乃因他是個賊。猶大係一個賊嚟㗎，又帶咗錢囊，即係佢管咩啊？佢管錢㗎，常取其中所存的，係咩意思啊？打斧頭咯，叫做係咪？即係話佢係管錢嘅，出去買嘢原本2蚊嘅，佢話10蚊，係嘛？咁咪攞咗8蚊袋一袋攞咯。睇睇先，馬太福音26章，佢話當下12門徒裏有一個稱為加略人猶大的，就呢個人啦，去見祭司長說：我把他交給你們，出賣耶穌啊！你們願意給我多少錢？幾多錢啊？30塊錢。嗱，冇誤會啊！呢個30塊錢之前呢個猶大佢話嗰個真哪噠香膏幾多錢話？又係30塊錢，係30啦。30咩先？30兩銀子，嗰個咧就係1年嘅人工。但係30塊錢咧，大概多啲3個月嘅人工，用3個月人工，呢個亦都係當時普通一個奴隸嘅人工。人可以買個奴隸，你出錢就買個奴隸翻嚟幫你做嘢。但你記住喎，佢一切嘅使費你要負擔喎，包括你嘅健康嘅保險啊嚇，所以你要30塊錢可以買個奴隸翻嚟幫你做嘢。而嗰個哪噠香膏咧係30兩銀子啊，30兩係1年嘅人工。跟住落嚟第27章，我賣了無辜之人的血是有罪了。要邊個講緊呢個？猶大。他們說，他們邊個咧？他們祭司長佢哋。那與我們有什麼相干？你自己承當吧，你承擔好啦。呢個將來我哋會睇到呢度嘅約翰福音。咁你話主耶穌知唔知咧？知。耶穌說喺第6章啊，即係話11章之前嘅第6章，我不是揀選了你們12個門徒嗎？但你們中間有一個是魔鬼，係邊個嚟㗎？猶大。主耶穌知道，但俾機會佢，等佢
明白佢自己個心係點樣。翻嚟約翰福音第12章嘅，他這樣說不是因為他真的關心窮人，其實他是個賊，常常藉管錢嘅機會中飽私囊。耶穌有個回答，由他吧，他就是為我安葬作預備。耶穌知道佢所做嘅，但係瑪利亞本身呢，未必知道佢係做呢件事，但係佢憑愛心去洗耶穌嘅腳。第8節，因為你們身邊總會有窮人啊，可是你們身邊不會總有我。所以呢，佢係讚揚瑪利亞用咁貴重嘅真哪噠香膏去抹耶穌嘅腳，而且咧佢駁翻猶大所講嘅，駁翻其他門徒贊同猶大所講嘅，話唔應該咁樣做，要留翻佢點樣啊？賣咗佢，然之後做咩啊？去周濟窮人。耶穌話唔係而家做，周濟窮人應唔應該啊？應該繼續做，但係唔係而家。有好多時候我哋做嘅嘢唔係本身對與否，你係話你做嗰陣時候個時間合唔合宜，地方啱唔啱，呢個都重要。因為而家係為咗佢安裝嘅時候要做嘅嘢。第9節，有許多猶太人知道耶穌在哪裏，就來看他。呢一班人嚟睇耶穌係信啊定係唔信？一半信半疑。不單是為了看耶穌，也想看看從死裏復活的拉撒路。呢班人當中，我相信有啲係相信耶穌嘅，有啲呢係唔相信嘅，有啲中間嘅，模棱兩可。於是祭司長計劃連拉撒路也殺掉。哇！呢個祭司長好嘢啊，將一個死咗嘅復活咗，又再殺咗佢。佢乜咩事啊？佢殺人滅口啊！呢個證據嚟㗎，係咪？因為有許多猶太人因為拉撒路嘅緣故離開他們，即係話離開祭司長，離開其他當時嘅宗教領袖所講嘅嘢，佢哋明察秋毫，佢哋明白就所見嘅嘢係真嘅，去信了耶穌。好快，容許我做一個總結喺度。約翰福音到而家一路都講主耶穌係邊一個啊？道成肉身嘅主，佢係同父乜嘢啊？原為一。就係因為呢一個咁嘅信息，令到法利賽人、祭司長仇恨主耶穌，窒到佢。所以話中間有一條線直落㗎，一邊係相信嘅，另一邊咧係唔相信。唔係唔相信喎，係相信佢唔係。嗱，我而家用啲字眼亦有少少特別啦。唔相信咧都係相信，不過相信另外一邊。嗱，兩者都相信，但係相信唔同嘅嘢。相信嘅有一班猶太人，普通嘅，相信唔係道成肉身嘅主與父同為一嘅，係一班宗教嘅領袖，包括祭司長佢哋。相信嘅，相信主耶穌係道成肉身嘅，佢願意去接近主耶穌，好似馬大、馬利亞，願意去跟隨佢。但係相信佢唔係嘅呢，係邊個人啊？係佢會做乜嘢啊？要捉拿耶穌基督，拒絕佢，甚至乎將佢處死。相信主耶穌係道成肉身嘅呢，全心全意去愛佢。有邊個啊？例如邊個啊？瑪利亞、馬大呢？都係啊。不過佢愛嘅方法係唔同。但係相信佢唔係嘅呢，盲目嘅相信。
都係相信啦，佢相信佢唔係神嘅兒子，仲有嫉妒嘅去恨主耶穌，甚去到地步咩啊？要處死佢。相信嘅瑪利亞做個例子，用真哪噠香膏極其貴重嘅去愛主耶穌，係30兩銀子。但係另一邊極端嘅呢個猶大做代表啦，用30塊銀錢就賣咗主耶穌。直到而家呢度咁多樣嘅角色都仍然存在喺我哋當中，或者我哋應該問嘅，我哋對主嘅估價係幾多呢？無價嘅，點可以用錢嚟衡量呢？呢個問題俾大家去思考，究竟我哋選擇用咩價值去愛啊，定係恨我哋嘅學價呢？一齊做禱告。主啊，我哋知道有人愛你，有人相信你，亦都有人模棱兩可，有人拒絕接受你，亦都有人相信你係嗰位道成肉身嘅主，有人漠不關心。主啊，儘管呢一切到今日仍然有人係咁樣，但係我哋感謝你，今朝透過第12章1到11節，俾我哋了解到兩極反應嘅現實。主啊，我為我哋自己禱告，我哋為嗰啲可能仍然模棱兩可嘅人嘅禱告，我哋要為到呢啲仍然有抗拒嘅人去祈禱。主啊，求你拯救我哋每一個人，使我哋免於最後與你永遠嘅隔離，或者最後好似猶大嚟背叛你、出賣你。但願我哋全心全意嘅愛你，並且甘心情願嘅順服你、跟從你，成為你尊貴嘅僕人。主啊，願我哋認識你係基督，係上帝嘅兒子。願我哋繼續嘅堅定我哋信心，認罪悔改，重生得救，得永生。我哋祈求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阿門。